材料有3樣：1嚿五花肉、白醋、鹽焗雞粉。洗乾淨嚿豬腩肉，然後呢，印乾啲水，再將鹽焗雞粉倒晒入去，搽勻成嚿豬腩肉。前前後後、左左右右，係啲邊位都搽啦。總之就係成嚿豬腩肉都有晒鹽焗雞粉，咁就得㗎啦。豬皮上面都要搽埋鹽焗雞粉，再喺豬皮上面搽一層白醋。直接放入雪櫃入邊雪1晚以上，咁就得㗎啦。Tomorrow. 將嚿燒豬擺落去個氣炸鍋度，低溫90度45分鐘。45分鐘。再轉成高溫200度30分鐘。完啦，睇下先。你試下，好唔好食啊？脆唔脆？雞翼，唔係雞翼啊，燒豬啊。燒豬雞係嘛？燒豬啊，係咪好脆啊？燒豬嚟啫，唔係雞翼。燒豬好好食。